表張氏發展控股集團正式宣布，大約1個鐘頭之前，張氏其中一個股東胡百軍先生已經答應咗支持我哋反收購。換句話講，連埋胡百軍先生個8% 張氏股權，我哋嘅控股權已經達到51%，亦即係話我哋反收購成功。好啊，成功啦！好啊！咦，張翻嚟啦！張太，哇，好叻啊！仲有你哋，全靠你哋啫，如果唔係爹哋嘅心血都保唔住啊！唔好咁講啦，多得你哋幫手咋？靠二家姐咋，如果靠我，乜嘢都唔識講啊！邊嚟咧？總之一家人夠齊心就最大力啦。老師話晒俾我聽，今次你做得好好，尤其係你。如果唔係打俾老胡嗰個電話，今次我輸咗啦。老爺啊，其實我都係即管試下打俾劉律師，睇佢揾唔揾到你，等你親口同胡老闆講嘅咋。我冇揾錯人，今次冇揾錯人。爹哋啊，其實今次呢件事，家姐、學麗、大媽、三媽、媽咪，總之屋企所有人都諗盡辦法揾啲股東，佢哋唔好買啲股票俾星威停。今次能夠過到關，全靠我哋成家人夠晒團結。有咁嘅一家人，有咩事我唔能克服？爹哋啊，有一件事咧都搞掂咗咯。聽朝咧等你過埋堂嘅話咧，我哋一家人真係要好好咁慶祝下咯。希望到時真係可以保釋啦。你唔好擔心啦，爹哋。劉律師話好有信心，你一定可以保釋到嘅。老爺啊，你仲擔心緊單官司啊？而家都唔到我擔心啦。爹哋，你唔會有事嘅。我知道，我唔會有事。大媽、三媽、媽咪，翻嚟啦！點啊？點啊？你哋喺差館見到爹哋啦，佢點啊？大家放心，爹哋佢冇事。唉，真係好彩啊！哇，今日我個心情啊，好似坐過山車咁啊，十足嗰啲股票咁啊上上落落，真係心血少啲都頂唔順啊仔。總算保得張氏。如果唔係老爺出嚟，點向老爺交代啊？哼，點止保得住啊？今次直頭啊，搞到嗰個岑家強啊輸鋪結㗎，仲要佢損手爛腳、焦頭爛額啊！唉，講翻起上嚟，家仔我而家個心都陣陣涼啊！哼，呢啲咧就叫做偷雞唔到蝕渣米。不過講嚟講去咧，都係全靠阿哥同阿嫂喺公司撐住啫。喂，我都出咗唔少力㗎，我翳到口水都乾啊，先至翳到阿梁太啊，唔賣佢手上嗰個1% 嘅張氏股份咋。其實今次就因為大家咁齊心，個結果先至係咁樣。爹哋知道我哋今次一家人咁齊心，佢真係好開心。好啦好啦，大家都忙咗成日啦，一定好肚餓㗎啦，食完飯先至傾啦嚇。阿六啊，開飯啦！阿姐。老婆，我輸咗啦，輸咗。我今次輸得好慘，本來就係差少少就贏，就係差少少。我唔忿，我真係唔忿氣。明明睇住我就快贏，點知到頭來我輸咗，仲蝕錢。
唔緊要啦，咪當足盤棋咯。今次輸咗，下次再大把機會，下次贏翻咪得咯。但係我唔甘心，冇理由會咁，冇理由會輸。總之喺我心目中，我老公係最叻嘅。我知你下次一定會贏翻。呢啖氣我啃唔落，我唔好就咁算數。我要佢哋知道，我岑家強唔係咁簡單。我一定要贏翻佢哋。老爺，你翻嚟啦！老爺，你兩日啫嘛，冇事成個人落晒型啊，陰公！快啲坐低啦，坐啦，慢慢先講嚟。唔使咁緊張，我一啲都冇事。喺裏邊啊，又食得又瞓得，都唔知幾好。係啊，老爺，呢兩個熱水咧煲好咗啦，入去沖個涼，將啲衰沖晒佢。係啊。一陣先，一陣先。誒，整杯茶我。哦，六姐，攞杯茶嚟。老爺，劉律師嚟咗啊！哦。誒，張生，呢幾日啊，真係辛苦晒你。唔好客氣。誒，陸大莊約咗未？我約咗佢喺寫字樓等緊我哋。我翻到嚟都唔想再出去，麻煩你去接佢過嚟，我哋喺書房傾，好嘛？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張生，我嚟之前接到通知，控方考慮緊監控張生詐騙銀行，因為佢哋掌握到證據，證明你做事係為咗穩住張氏嘅股價，去換取銀行嘅貸款。張生，我諗 Vincent 做咗污點證人之後，一定係提供咗好多對你不利嘅證據。John 啊，陸大莊，我想知道以你嘅經驗，我呢單 case 甩身嘅機會點樣？張生，我同兩位專打商業罪案嘅大狀研究過呢單 case， 我哋睇過劉律師 send 俾我嘅資料，關於你同所有證人嘅口供。坦白講，如果報Vincent出呢個證人，我好有信心幫你打啦。但係而家佢做咗污點證人，仲向控方提供咗好多同做事有關嘅內部文件，要打贏呢單官司真係唔容易。我諗你最好有心理準備。張太，你揾我咩事啊？劉律師，我希望你老實答我一句，老爺呢單官司啊，打甩嘅成分係咪好低啊？阿陸大狀咧，佢最擅長係打商業罪案，佢都冇把握嘅話，我睇情況真係唔係咁樂觀。咁真係要坐監？老爺唔可以坐監㗎，佢啱喺拘留所住咗2晚，翻嚟成個都憔悴晒。如果真係要坐監，佢點捱得住呢？張太啊，我睇你都唔需要太擔心嘅，我相信陸大狀佢一定會盡力嘅。我聽阿學年講過，呢件案件咧全部都係 Vincent，因為佢做污點嘅證人，所以老爺甩唔到身。如果冇阿 Vincent 嘅口供咧，控方根本就冇足夠嘅證據去起訴阿張生嘅。劉律師，你可以幫我個忙嗎？咁如果我幫到嘅，我一定幫嘅。你同我約 Vincent，我要見佢。張太，呢間案呢已經排緊期開審㗎啦。我哋呢邊絕對唔可以隨便咁去見控方嘅證人嘅。如果俾人知道嘅話，我哋隨時會俾人控告我哋妨礙司法公正㗎。我唔理，無論如何我都要見下佢。你同我安排下啦。真係唔得㗎，張太，妨礙司法公正係好嚴重嘅罪嚟㗎。妨礙司法公正啊！告都係告我啫，劉律師，我絕對唔會連累你嘅。你幫下我，我一要見佢。劉律師，你唔好聽佢亂噏啦！今次真係麻煩晒你啦，我叫司機車你翻去出去寫字樓啦。唔該晒你。張太，
你同阿張生好好地咁傾下，我走先。屋企啊，已經有一單官司啦。你係咪要人哋告你妨礙司法公正呢啲安排？咁唔係啊！你應該教我點樣做啊？唔通聽日我見你坐監咩？我知你為我好，但係為咗我，你判咗罪，我會安樂，我會舒服咩？唉，我哋喺埋一齊都幾廿年，你10幾歲就已經入嚟我屋企啦。咁多年，我有幾多好日子俾過你？我知啊，我知道爭你好多。老實講，我啊都唔想我哋臨老要你受罪。我哋係老夫老妻嘅，有邊一個話爭喺邊一個啊？點講都好啦，總之有好多嘢整定嘅，唔能夠強求。你記唔記得我哋結咗婚之後去日本玩嗰次咧？喺嗰間日本豉油廠度買咗隻杯帶咗翻嚟之後咧，張氏嘅豉油廠就越做越好，後尾搞埋地產，最近仲上埋市添。學麗個衰仔成日話我迷信，佢話一隻杯仔點會有咁神奇啊？一打爛咗就出事啦！所以好多嘢整定嘅，避都冇得避嘅。老爺，唔好咁啦，官司都未打，或者有轉機咧。呢幾十年，天老爺都俾咗我唔少嘢。你話會唔會佢而家要我還翻俾佢嘅？你點講都好，呢頭家就唔可以散嘅。我一個人受罪冇所謂，我唔想連累你。仲有，我要你應承我一件事，Vincent嗰度千祈唔可以見，千祈唔可以。知唔知你唔應該嚟揾我？你咁樣做，我知，我係妨礙司法公正啊嘛。咁你反正都指證我爹哋咯，唔參再告埋我咯。你究竟想點？我冇咩想點啊！你跟咗我爹哋咁多年都有感情㗎，你冇指證佢得唔得啊？冇可能。點解冇可能啫？我已經喺差館錄咗份口供，份口供我已經簽晒名㗎。如果我而家貿貿然唔出庭，會俾人告藐視法庭。咁你出庭嘅時候，咪扮咩都唔記得咯？你知唔知你自己喺度講緊啲乜嘢啊？我知我自己喺度講緊啲乜嘢啊！你跟到我爹哋咁耐，佢一日要食10幾粒藥㗎。你咁樣送佢坐監，同送佢死有咩分別啊？呢幾年嚟啊，我爹哋對你都唔錯啊！你唔好整死佢好唔好啫？佢對我好好，但佢的而且確做死，呢個係事實。我只係講個事實出嚟，唔通咁都錯？唔通要我近咗個死貓，替佢坐監先至係啱？你唔好再嚟揾我。亦都唔好逼我，我真係幫你唔到，對唔住。表啊，睇邊個嚟咗？哥哥，過嚟，張姑娘。唔阻你哋。哥哥陪我打乒乓波。講我咧，
買咗你最中意食嘅蛋糕。蛋糕。咪住，我幫你搣下。哦。好味嘅。咁啖嘢先啦。嗯。哥哥，哥哥，你做乜唔飲嘢又唔講嘢啊？係咪唔開心啊？唔係啊。如果唔係唔開心，做乜唔飲嘢喎？哦，我知啦，你梗係激嬲咗張伯伯，俾佢鬧。你成日都叫我乖，自己又唔乖。張伯伯係好人，你又激嬲佢。不過你唔好唔開心啦，下次乖返咪得咯。我出去洗個面先。乖，自己慢慢食。哦。張少嚟咗揾你啦。唔該。爹哋，坐。爹哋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咩事啊？你跟翻就嚟公司啦，咁你由張氏嘅主席，所以由下個禮拜開始，我諗住翻優生嗰邊。乜你唔中意張氏咩？唔係，我真係覺得自己比較適合打理電子廠嘅事啫。嗰單 case 仲未開審，我記得一開庭我就冇時間打理張氏。咁多仔女裏邊，最幫得手嘅就係你兩夫妻。我唔交俾你哋，交俾邊個咧？爹哋啊，咁大責任，我驚我兼顧唔到。上次岑家收購張氏嘅時候，全靠你兩夫妻想出好多辦法先至保得住。點解你而家冇信心呢？一判咗我有罪，我就要坐監。到時公司嘅事點啊？爹哋，你究竟有冇做過錯事啊？你點睇？我希望你話俾我聽，你冇做錯。你咁講，即係話我有做錯，只不過我冇親口承認啫。我而家親口同你講，我的確有做過事。點解啊？點解爹哋？喺我心目中，你絕對唔係嗰啲知法犯法嘅人嚟㗎。或者可以講人在江湖身不由己。當年你家姐同阿家強鬧離婚，個事幹就越鬧越大，差啲搞到岑家同張家合作嘅關係都斷埋。雖然結果係搞掂咗，我哋係繼續合作而冇影響到南沙計劃，但係喺嗰幾年，岑家強心心不忿，不斷嘅搞小動作，打擊我哋張氏。最慘嗰次，就係岑家強突然之間抽走咗2成嘅資金。當時南沙計劃係密鑼緊鼓，唔能夠停落嚟嘅。如果要繼續，我哋就需要大量嘅資金，我冇辦法，只有向銀行融資。但係銀行有條件，
票將我哋張氏嘅股票做抵押，仲有要答應佢，股價唔能夠跌低過7蚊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就要向銀行補呢個價。97年個股災，張氏股價曾經跌到去5蚊。我哋咪要補2蚊俾銀行咯，搞到我進退兩難，有咩辦法？做事咯，夾硬托高張氏嘅股價咯。好彩嗰件事總算係搞掂咗。過咗咁多年，估唔到佢哋又挖翻呢件事出嚟，我更加估唔到嘅。有邊神吹，佢出賣我，做污點證人指控我。奶奶，哎呀，六姐啊，你做乜又咁早滗啲湯出嚟啫？我成日都話要等到阿老爺見到佢入咗屋啦，你先好滗出嚟啊嘛！如果唔係，咪攤到凍晒咯。拎翻去，個個都懵下懵下咁啊！睇小眼都唔得嘅，真係。收奶奶。哦，大姐。咦，學爺，做咩咁早翻嚟睇報紙啊？唔等埋你爹哋一齊翻嚟？爹哋同佢兩公婆有嘢傾啊嘛，咁咪翻嚟先咯。你知㗎啦，而家事無大小啊，都係揾佢兩公婆㗎啦。咁啊，梗係啦！上次收購節嗰陣啊，仲唔俾佢兩公婆乜嘢彩都攞晒咩？唉，佢哋而家喺阿老爺面前幾威風啊！好似我哋張氏啊，真係要靠晒佢先保得住咁啊！仲唔水鬼升城隍咩？你唔好話我話，家陣二房一朝得志啊，佢哋幾仔乸嗰啲面口都轉晒啊！唉，睇怕我哋遲啲啊，連企個位都冇啦！佢哋梗係咁想啦，呢頭家話事嘅人啊！輪都未輪到佢哋啊！老爺，老爺，爹哋，喂，成個 project 咧已經行緊㗎啦。如果貿貿然停咧，可能唔係咁好咯。係爹哋，我同心怡都商量過，如果可以揾個則師執會所嗰邊 design 嘅話，我相信可以解決到個問題。咁簡單，即刻佢做啦嘛，嚇！老爺啊！翻到嚟屋企啊，就唔好傾公事啦。有嘢要傾，喺邊度都要傾㗎啦。係咯，工作時還工作，娛樂時就還娛樂。喂，十幾月翻嚟㗎你嚇？你唔係非洲度追緊獅子嘅咩？唉，我當時就喺剛果，所以唔知道大哥出事。我一收到消息就立即趕翻嚟啦。冇嘢嘛？邊有事啫？有排先上庭。嚟啦，開咗紅酒，今日同你飲杯。好，兩樣啊。阿六姐啊，好開飯啊！大佬啊，唉，真係對唔住啊！大佬，我真係對你唔住。唉，無端端有咩對唔住啫？又喺你最需要家人喺你身邊支持嗰陣時，我走咗去玩，冇理你。你呢個細佬真係，你當時喺香港有用咩？啊！我喺拘留所裏邊，唔通你搬入嚟坐喺我身邊陪我咩？而家翻到嚟啊有用啦！嗱，我需要你啊同我撐住頭家。我咁冇用，點同你撐住頭家？我啊淨係識得享福啊，坐享其成嘅啫，都唔注意我。唉。係命啊生出嚟嘅，有啲生出嚟咧就享福嘅，啊，有啲生出嚟咧真係捱苦嘅，所謂好醜啫，有命生成啊嘛，啊！你係最勤力嘅，我係最懶嘅，你係辛苦命，我就食飽無憂米。大佬，咁多年嚟，你有冇嬲過我？講心嗰句啦嘛，有。
一世人兩兄弟，我偷咗你幾耐啫？有啲就唔怪得你嘅嚇。同我老豆開始，到我仲派咗你。喂，講開又講，啲死鬼老豆成日叫我翻去豉油廠幫手，我唔翻去佢又唔高興。好啊，等我翻去，搞到一鑊粥咁，佢就更加唔高興。你話係咪啊？點做啫？點做啫？真係咁真係喎！你條命啊爭得好啊你！放心嗰句啦嚇，你又放心嗰句。呢次我有咩事幹啦，你就要好好地同我照顧生我嫂。你唔係諗住呢仗官司輸梗啦嘛？大佬啊，唔使講，我知你講乜嘢，唔需要開口。叫你唔講啊，真係唔講啊！講下光果得唔得啊？有咩好玩㗎？有咩新鮮嘢？有咩豔遇？同我分享下咁得唔得啫？誒，光果啊，幾好，幾好，幾好㗎，真係幾好。啲黑妹好正㗎，帶個翻嚟嘛。嗰隻猩猩乸嚟㗎，點帶翻嚟啊？我同你講人，我同你講女人啊！幾十年啊，幾十個女人啊你啊，真係冇一個令到你動心，令到你想靜靜地咁認認真真組織一個家庭生個仔，冇啊？幾廿歲啦，有心都無力啦，做咩女人先得㗎？就係幾廿歲先講，唔講幾時講啫？你放過我啊！求下你放過我，唔好再講女人，唔講咁就。入嚟啊！點啊？睇緊乜嘢啊？冇，睇緊新戲嘅分場啫嘛。點啊？滿清13王朝有啲咩新進展啊？阿大少啊，你幾時啊唔好嬉皮笑臉，聽下媽咪講嘢咧嚇？哎呀，嚟媽，我而家咪乖乖地企喺度聽你講咯，講啦。咁我問你啊，你幾時肯啊放低你呢本手上嘅所謂劇本，乖乖地翻張氏幫下你爹哋手咧？哎呀，張氏而家有阿哥同阿嫂喺度啊，咁要我嚟做乜嘢咧？就係咁樣啊，我先驚啊嘛！哎呀，衰仔啊，你究竟明唔明嘅啫？我梗係明啦，你係想我快啲入張氏嗰度幫手學下嘢，掂多啲公司嘅嘢，最好咧就同阿哥爭。你係驚啊？到頭來我哋三房啊，乜嘢都冇晒啊嘛，係咪啊？哦，原來你明嘅嚇，咁你而家眼光光啊睇住預房嗰邊啊，靠嗰兩隻嘢上晒位啊，咁你翹埋手唔理咯噃。我咪同你講過好多次咯，我根本都唔志在爹哋嗰份身家嘅。不過有陣時咧，我見到你咁樣，我都好想我可以乖乖地聽你話入張氏幫手，等你唔使成日喺度囉囉攣。張氏收購戰嗰日，我返公司幫手先至知啊，原來一路以嚟咧，我淨係得把口嘅啫，乜都唔識嘅，淨係識得拍戲。你知唔知啊？嗰次我要打電話俾啲股東，叫佢哋唔好放張氏嘅股份出去。我連第一句説話應該要講乜嘢我都唔知啊！好彩而家姐喺我側邊，叫我講一句我就講一句，咁樣先搞得掂嘅啫。咁有咩人咧一出世就乜都曉㗎，唔識咪學咯。好似你二家姐咁，以前咪又係匿埋喺屋企做師奶，咁唔通你一出世啊就識得拍戲㗎啦咩？靚媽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張氏係一個生死存亡嘅關頭啊！好多人都好想喺呢段時間裏面可以追擊到張氏㗎，
呢個段時間裏面係好重要㗎，絕對唔容許我而家先臨急抱佛腳入去學嘢㗎。呢個學費好貴，我真係交唔起啊！其實你都唔使擔心啊，大家都知道，爹哋咧就最錫我哋呢房嘅。咁如果將來如果有啲咩事嘅話，我可以肯定，爹哋第一時間要諗住照顧嘅人咧，一定係你。你諗下，就算阿哥可以點樣勤力，做啲成績出嚟點好都好，都唔代表我哋三房靚太太會失寵噶嘛，係咪？阿仔啊，你真係唔明啊！你爹哋喺度嗰陣就梗係最錫我哋啦，但係萬一大吉利是佢今次要入去坐咧，我哋就慘噶啦！你估我唔知啊？喺呢間屋裏邊，平時把口得罪得人最多嗰個就係我。係啊，我認啊，我恃住老爺最錫我啊嘛，而家咪報應咯！你老豆喺度嗰陣，我啊梗係大晒啦。但係如果佢唔喺度，我哋係最細嘅咋。你休我大房二房嗰邊啊，仲唔踩死我玩殘我咩？唔會啫，我哋一家人嚟噶嘛，係咪？總之而家咩都唔好講啦。你趁呢個時候要爭取機會，多啲陪下你爹哋。喺咁多個仔女之中，佢最錫就係你啊！你一定要乘機話俾佢聽，你先係佢最錫嗰個仔嚟嘅，知唔知啊？知啦，你媽，就算你唔講，我都會咁做噶啦。你同爹哋係我最錫噶嘛，係咪？唔好喊啦！犀利喎！呢啲咧係二叔喺非洲嗰度帶翻嚟㗎。唔錯唔錯。爹哋啊，頭先二叔咧有冇同你講去非洲嗰啲豔遇啊？有啊，佢話溝到你星星乸啊嘛。原來佢一早已經同你講咗㗎啦，我仲以為啊，我係第一個俾佢整蠱嘅添。佢整蠱咗我幾10年啦，你二叔。講開星星，爹哋啊，你記唔記得你第一次帶我去睇星星係幾時啊？你7歲嗰年啊嘛，我你媽咪同你喺美國，你話要睇星星，我哋帶你去個動物園啊嘛，你見到星星啊，扮老虎叫，以為我嚇到佢，都傻傻地。嗰陣時我細個中意睇動物嘅紀錄片啊嘛，咁我一見到啲獅子老虎就哇，咁我就好開心噶啦嘛。我記得有一次啊，仲兩你帶我去非洲睇長頸鹿添啊，你應承咗我㗎。不過到而家你都好似仲未帶我去喎。你大個仔啦嘛，你帶我去就應該嘅。唔係喎，爹哋，係你教我㗎嘛。應承咗人嘅嘢就要去做，係咪？你想去非洲係嘛？揾你二叔啊嘛，佢啱啱喺嗰邊翻嚟。指意佢啊，佢本身話去南美㗎，點知你乘機就飛咗去非洲？會唔會喺飛機度咧撞到個靚女？個靚女話要非洲，佢就跟住去非洲啦。我知道，嗰個女仔咧一定係屬馬騮嘅。星星乸。媽咪，咩事啊？你爹哋啊，同阿學咧喺裏邊傾偈咧，好開心啊！唔好搞住佢嚇。你爹哋呢排咧成日都揦住口面，難得佢咁樣笑得咁開心。唉，咁多個仔女當中咧，阿學你只識得氹佢噶啦，媽咪，你對爹哋真係好，不過可惜佢唔知道。冇所謂嘅，都幾廿年啦，佢開心就得噶啦。咁不如你請我飲杯深茶佢啊！梗係好啦，我正有此意。好香喎！學禮啊，俾個謎語你猜嚟。謎語？咩謎語啊？嗱，譬如呢個紅豆國攻打呢個綠豆國，應該派邊個出去打咧？唔知喎。唔知啊？心怡咧，估唔估得？我都唔知啊。一個二個都估唔到啊！咁派紅豆兵出去咯。紅豆兵？係。你咁都諗到嘅？
你哋唔好咁先得㗎。雖然大哥係第一次上庭啊，但係冇嘢嘅喎。我問過晒啲法律朋友㗎啦，佢話咧第一次上庭好輕鬆㗎咋，冇嘢嘅，冇嘢嘅。弊在跟住落嚟嗰幾日，我哋日日都要上庭啊！你估我哋好想閉翳嘅咩？但係咩啊？老爺咩事都冇嘅。係啦，老爺，你唔使咁擔心㗎。我從來都冇擔心過，我只係面對現實，接受現實啫。大奶奶，祝大家又包係你㗎。哦。哎呀，老爺啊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嗱，你咪打人隻杯嘅，嗰託朋友咧，日本咧，再係揾翻呢隻杯，哎呀，真係一模一樣㗎喎。嗱，今日咧係你第一次出庭。啱啱咪寄到嚟噃，咁即係表示你一定冇事嘅。係。法官大人，我想傳召控方第一位證人徐子韜。徐子韜，我問你，指使你揾人頭營造張氏企業股票交投活躍嘅假象，以提高股票價格，呢個人而家喺唔喺法庭裏邊？係。請你指佢出嚟。就係佢。徐先生，你頭先所講嘅所謂做事嘅過程，全部都係你個人同做事人頭之間嘅接觸，除咗你之外，根本就冇其他人可以證明。我當事人到底有冇向你作過任何做事嘅指示？如果你誣告我當事人嘅話，法官大人，我反對。冇啊，我冇誣告佢，我講嘅全部都係事實。的而且確係張生吩咐我做。爹哋聽朝早啊 call 晒我哋翻去開緊急會議啊！唉，睇嚟呢單官司啊，衰硬㗎啦，坐一定要坐㗎啦，真係坐幾耐嘅啫。不過都好，冇佢喺公司撳住我，我可以發圍。而家佢踎監喎，想唔俾我話事都唔得啦。老爺係俾你理啊，晨早俾咗你理啦。屋企得你一個人啊，仲有你手同弟婦啊。你識咩啊你？學魚啊，淨係掛住間爛鬼電子廠。至於你話嗰個女人，爹哋不嬲都唔信女人嘅，仲係愛人添。講到尾啊，我先至係張家嘅長子的孫啊！長子的孫有咩用啫？打起仗上嚟，你老豆就係信佢兩個㗎咋。嗰陣同而家點同啫？而家梗係揾個大姐嚟睇住間公司㗎嘛。唉，唔同你講，啊包翻個場都好喎，聽日開翻個 party 先。各位早晨，早晨，唔好行停咗。各位，今日咁早請各位嚟咧，係有少少要宣佈嘅，係有關本公司人事調動方面。從今日開始，張學元先生會做本公司嘅董事，兼做營運總裁。因為張先生要照顧旭生方面嘅業務，所以喺呢段時間佢會喺張氏同旭生兩方面走嘅。至於營業部執行副總裁，會由張霍心怡女士出任。張學峰小姐會同張學如先生一樣，佢會兼任張氏營業部嘅高級經理。雖然人事上係有啲變動，但係公司嘅日常運作會照舊一樣，所有嘅 project 會繼續進行。
如果我唔喺公司，或者唔能夠執行公司嘅業務嘅時候，張學如先生會暫代我主席嘅職位。各位有咩問題？如果冇問題就散會啦。多謝各位。爹哋，好。你仍然仲係公關宣傳部嘅顧問，冇變到。以後你要多多幫我後住啦。張生，張生，即係你細佬啊，佢話 call meeting 嘅，一陣間2點鐘喺房開會，全部人都要到齊喎。入嚟啊！有 project 咧要你簽翻個名㗎。呢 project 咧8000萬融資咗㗎啦，你簽翻個名啊！好啊，睇下先。本席宣判被告張守仁第一項控罪，喺1997年12月15號至到1998年5月29號嘅期間，串謀助手徐子韜操縱張氏發展控股集團嘅股票交易，非法營造股份交投活躍嘅假象，罪名成立。第二項控罪喺同一段嘅期間，串謀詐騙香港匯生銀行以換取貸款，罪名成立。第一項控罪判即時入獄監禁3年，第二項控罪監禁3年半，兩段刑期同時執行。而家收你1隻手錶、1支金筆、1對袖口鈕、1個銀包，同埋3500蚊港紙，一張身份證。呢啲嘢到你出監嗰陣時會俾翻晒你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明白嘅喺度簽名。真係論盡，人緊張起上嚟咧，他都唔識打。唔好話你緊張啊，我都一樣緊張㗎。上次嗰個收購戰就話贏咗岑家強啫，不過佢仍然係張氏其中之一個最主要嘅股東啊。有佢喺度啊，唔緊張就假啦。岑家強心胸咁窄，一直仇視我哋張家，我都覺得佢唔會就咁算數。我哋陣間開會嘅時候啊，打醒12分精神咪得咯。我而家係擔心緊一間股東大會點同啲股東講個預期業績。我哋尋晚咪睇晒啲文件咯，你唔使擔心喎。嗱，主盞業績就你講，大陸樓盤嘅情況就我講。你估除咗預期業績之外，啲股東仲會問啲咩問題啦？我可能會問公司嘅競爭力咯，嚇咯。
國內呢個好大市場嘅，但係競爭力都好高。其實除咗香港之外，世界各地好多大集團咧，都打算喺國內設公司嚟設廠。呢個係一個大趨勢。我相信喺30至50年後咧，媽咪大媽，大哥早晨。早晨，過嚟食早餐啦。唔食啦，媽咪，我哋趕住翻張氏開股東大會啊，你哋慢慢。慢慢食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學廉啊，快啲食啦！食咁快做咩啫？你唔知今朝係開股東大會咩？你睇人兩公婆啊，早餐都唔食啊，急急腳就翻嚟開會啦，你就奶閒。唉，不過咁，你翻唔翻工都冇乜所謂嘅。自從老爺坐監半年之後，公司啲嘢咧完全變晒嘅。而家公司咧冇個個都得，冇佢兩個就唔得。梗係啦，一個就暫代主席，一個營業部副總裁，舉足輕重啊！咁啊，學下人哋啦。阿陸姐啊，我哋係咪有攬菜喺度啊？係啊，我幫你攞啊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嚟。真係越嚟越唔似樣啊！以前我講嘢咧，有邊個夠膽咁樣就行開嘅？梗係啦，人哋冇憑子貴啊嘛。咁你就爭氣啲啦！你爹哋係股東嚟㗎，我哋大房假假地有3個巴聲，人哋開股東會議，你開股東會議，你就奶閒咁樣，你係咪想人謀晒你爹哋的身家，你先至安樂啊？我夠想爭我，出得聲先得㗎，唔使啊！正衰仔嚟嘅，冇用嘅。總結翻上半年嘅業績，因為全球經濟低迷，我哋張氏亦都受到大氣候影響，業績比預期差。不如直接啲講，差成點啊？最嚴重嘅係今年2月，曾經出現過虧損，不過我哋好快就採取措施去挽救。本來展望可以轉虧為盈，但可惜又喺5月，建材嘅成本增加咗，所以總結翻上半年嘅盈利都係見負增長，比去年同期係跌咗5個百分點。咁睇嚟下半年個市咪會仲差啲。咁今年咪唔使注意有分紅？早知係咁，我退咗啲股份，投資第二樣嘢咪仲好。我而家最 concern 嘅咧就係到今年年尾盈利係咪會大倒退？係咯。點咁樣？做生意都係想賺錢㗎嘛，冇錢賺咪即係白做。而家業績咁唔理想，係唔係應該有人出嚟承擔呢個責任咧？上半年全球經濟都唔好，香港更加差。我哋大家都要面對一個好惡劣嘅環境。其實可以喺咁短時間之內轉虧為盈，已經好唔容易。咁即係話，就算你哋兩位將集團嘅錢蝕晒去，我哋成班股東啊都要多謝兩位一聲，多謝你哋嘅努力，感激兩位嘅付出啊！作為張氏嘅代主席，我係有責任對公司業績付出全部責任，改善業績，提升盈利。係就最好啦！我深信在座每一股東嗰個意向同埋睇法同我一樣，希望張氏下半年嘅盈利咧有所增長。我覺得啱唔啱啊，張主席？咁如果我喺度動議，希望張主席咧可以向大家作出個盈利保證，大家贊唔贊成啊？贊成。如果主席可以有個盈利保證，大家就可以放心一啲啦。冇錯，冇錯。點啊，張主席？好，我應承大家，我保證去到今年年尾，公司嘅純利會比去年增加10個百分點。好，多謝張主席。我都估到個岑家強一定會搞事㗎啦。我真係估唔到佢掌握晒班股東嘅心理，令群眾壓力，逼我做盈利嘅保證。如果年尾嘅盈利達唔到上升10%嘅話，可能岑家強會向班股東施壓，逼你讓出主席呢個位啊！我都係擔心緊呢件事。你頭先有冇留意到你大哥？你都留意到啊！加成個 meeting 一句聲都冇出過，
佢根本喺度隔岸觀火。我驚佢俾岑家強拉攏啫。佢加埋大奶奶有3%，再加埋其他股東有38%，超過咗張家所有嘅人嘅37%。如果控制權落咗岑家強手上，咁就麻煩。而家真係外憂內患一齊嚟啊！外人就話啫，連自己人都係咁樣。不如咁啦，我哋盡快諗辦法，睇下點樣可以增長盈利啊！要增長盈利，就開拓新嘅商機。但係我覺得節流會比較快見效。講嚟聽下。喺呢個時勢開拓商機，未必可以賺到錢。但係如果節流嘅話，一定可以最短時間之內減輕公司嘅負擔。不過才能減薪，真係考慮好清楚。咁除咗呢步，冇第二步㗎啦。我明，不過未去到最後，我都唔想行呢一步。一人才一間公司係最重要嘅資產。咁不如我哋行減薪先啦。等我諗下啦。連哥，乜咁啱嘅？好少嚟見到你喎，不如傾兩句啊！我同你講 OK 嘅啫。其實我同你真係坐埋一條船。張學元兩公婆喺張氏企得越穩，對我同對你就越冇好處。你唔好拉埋你同一齊嚟講喎。你喺張氏咁多年啦，講真啦，武功都有勞啦。除咗你阿爸坐監之前，每兄弟分到2% 嘅股份之外，你仲有咩着數？仲有啊，佢都要坐監啦，佢竟然將暫代主席嘅位俾你細佬坐，而唔俾你坐，你真係一啲都唔介意嘅。元哥啊，你再唔去爭取，我怕你一無所有。我爭唔爭關你咩事啊？梗係關我事啦！我啱先講過，我哋坐埋一條船啊嘛。你肯同我合作嘅，我保證可以幫你上位。你當我傻㗎？咁好死幫我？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哋嘅利益係一致，我唔係幫你，係幫我自己。你幫我對你有乜好處啊？總之好唔妥，將我原諒公婆啦。你幫我整走佢哋，我目的就達到。應承我啦，咁好嘅機會唔好錯過。張學如應承班股東，公司年尾純利唔少過10%嘅增長。要達標得一個方法，就係減薪同埋裁員。你咁肯定？我曾經係張氏嘅女婿嚟嘅，張氏嘅財政狀況我係最清楚。就算係裁員減薪啊，咁咪點啫？嗱，張生，其實岑生嘅意思好簡單，裁員減薪係打工仔最唔想見到嘅嘢。只要你將件事搞大佢，有咁亂搞到咁亂，搞到收唔到科咁就得㗎啦。到時候咧，我就要求召開股東大會，有你有我，加埋其他股東嘅票數，就可以罷免你細佬。咁主席嘅位順理成章，梗係你坐㗎啦。認真啲考慮下，我等你電話。岑生，你真係諗住推張學廉上主席呢個位？佢蠢啫，估唔到你咁蠢嘅。你係諗住替佢落答？就算我肯啊，其他股東都唔肯啦。佢咩質地啊？成事不足，敗事有餘。做主席得一個人選嘅啫，就係我。咁呢層當然啦。跟住落嚟，你暗中幫我搭路，去聯絡張氏班股東。我知點做。Come in。咩事啊？岑生，呢度咧有幾份文件咧要你簽名嘅。我仲有啊，新樓盤嘅宣傳報告數咧已經搞掂晒，你睇下啱唔啱？得啦，擺低。咁如果冇乜嘢嘅，我翻出去先。張生人都已經坐咗監啦，呢個人有咩利用價值啊？通行都知佢有份做事，即係仲督老闆背脊做污點證人，個個都當佢過街老鼠，點我哋唔一腳劈佢？張氏單嘢之後，邊個敢請佢？佢有阿妹弱智嘅，要去照顧，佢係需要錢。我冇所謂啦，咪當養隻狗跟住我咯。如果我踢走佢，
咁你出去亂咁吠，周圍同人講話逼佢出賣裝走人嘅，我聲譽攸關啊！我唔想俾人唱衰。做乜唔聽電話啊？冇晒電啊！做咩走咗出嚟嘅？我哋約咗廖老闆㗎。我打俾你咧，就想話俾你知，叫你唔使嚟啦，因為佢走咗啦。唔係啊嘛，我遲咗一陣啫，咁快就走？咁你有冇約過佢第二個時間再傾個劇本啊？唔使約啦。點解啊？佢唔中意個劇本啊？唔緊要喎，你同佢講，我哋可以改㗎嘛。其實佢今次我哋出嚟咧，就係想同我哋講，佢已經決定咗短時間之內都唔會再投資拍戲㗎啦。呢個世界上啊，又唔係淨係得一個老闆。我聽傑仔講咧，個鄧老闆都想開戲啊，我哋可以試下揾下佢㗎。再唔係揾翻上次嗰個林老闆咯，個林老闆麻煩啲。佢哋唔投資咪仲好，唔使煩啦。喂，我知道尖沙咀咧有間 cafe， 啲 cheesecake 好食㗎，同你去食啊，跟住同你行街，好冇？嚟啊！又喂行街，點中意行書鋪？冇啊嘛，拖鞋唔該。呢沓書啊，一個禮拜都睇唔晒啊！中國山區兒童史，中國山區。有乜嘢啊？鐵觀音啊！咩真係諗住寫一個內地山區嘅古仔啊？係啊，嗰啲內地學童咧，好辛苦都想去讀書喎。仲有啊，嗰啲城市嘅教師啊，寧願捱苦啊，都肯幫呢班小朋友。春風化暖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將呢啲嘢全部拍晒出嚟咧，一定好感人。我都覺得呢啲古仔會好有情懷，但係有市場咩？咁我將佢拍得煽情啲，咁咪得咯。但問題係，你有信心揾老闆投資㗎啦？你諗下，冇暴力，冇色情，又冇咩科幻鬼怪，仲要冇大明星助陣喎，邊有 selling point 㗎？咁如果香港冇老闆肯投資嘅，咪翻內地咯。內地市場咁大，成10幾億人口喎。但係之前咧，我就翻內地睇咗好多唔同嘅影展㗎啦。咁我識咗好多唔同嘅內地電影老闆，咁所以咧我就諗住將我啲橋咧全部 sell 晒俾佢哋。都啱嘅，喺香港冇出路，翻內地都好。咁所以咧喺 sell 橋之前咧，我哋就要睇晒呢啲書，攞靈感。我啊，呢啲書啊，睇個名都知道悶到喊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就係要喊，我就要你將呢啲書裡面喊嘅元素全部揾晒出嚟，寫晒落個劇本嗰度，明唔明？你得嘅。OK 啦。嚟啊！睇晒佢啊！全部都係啊！嗱，呢本係最正㗎啦，你慢慢睇，我瞓一陣先。喂，唔想瞓啊！一齊睇啊！唔好啊，好攰啊！頭先行咗成日，我睇啊！入嚟啊！佢瘦身檔案已經準備好啦，你睇過冇問題嘅話，出面冇，再派送俾啲員工。我就係擔心佢哋睇咗之後會有咩反應。其實我哋而家只係減薪，都唔係裁員，我諗佢哋會體諒。但係減薪對打工仔嚟講都會造成一定嘅打擊。但冇辦法啦，呢個大氣候嚟㗎，除咗我哋公司，其他公司都係咁㗎咋。希望佢哋明白，我哋都係逼不得已啊。其實我要同大家講聲對唔住。而家經濟咁差，仲要減人工，簡直係雪上加霜啦！嗱，我反映過㗎啦，不過冇幫助。你哋都知㗎啦，我雖然姓張啫，但我都冇話事權嘅。唉，我哋明㗎啦。係張生你至識得體諒我哋啫。嗰啲高高在上，點知民間疾苦啊？尤其是我哋班細嘅，雞碎咁多人工仲要減，
即係喺嘢兜度攞飯食。咁咪係咯，共度時間喎。咁唔通到你哋賺到盆滿缽滿嗰陣，又同我哋共享富貴啊？你哋話係咪啊？張少，出邊嘅情況點啊？而家啲員工嘅情緒越嚟越激動。過啦！咁跟住應該點做啊？嗱，而家先係頭盤，等班員工收晒減薪信之後咧，先係主菜。到時有咁行咧，撥咁行，唔好俾佢停。最好係叫埋傳媒嚟，將件事揚晒出去。我要聽日全香港人知道，張氏無良減人工。放心啊，張少，我已經安排好晒㗎啦。派咗信之後，就會有人做嘢。入嚟啊！弊啦，張太 ，reception 嗰 Flora 話咧，啲員工收到減薪信之後好不滿啊，而家喺晒大堂嗰度抗議啊！嚇！收。我知啊，一齊落去啊！嗱，減薪咧就上頭通過嘅，我哋管理層咁慘啊，減薪慢慢聲㗎。你啲人工咁高啊，我哋同你比，蚊比同學比啦。嗱，咁你哋大家放心，公司賺到錢嘅，過得3幾年之後就交翻俾大家㗎啦。3幾年啊，3幾年我哋都餓死啦，3幾年唔加，3幾年啊！嗱，而家老闆嚟咗啦，有咩就同老闆講啊。各位，我係林志東，職工嘅代表。大家嘅意見好簡單，就係反對減薪。如果公司唔即刻撤銷減薪嘅行動，我哋全體職工立即罷工。先講冷靜啲，聽我講。我好明白大家嘅不滿，其實公司都好唔願意去實施呢個減薪嘅方案。不過公司真係面對緊一個經濟困境。希望你哋可以體諒。咩話？體諒？你有冇體諒我哋啲員工先？我哋已經盡量將減薪幅度降到最低㗎啦。總唔知你一日唔撤銷減薪嘅行動，我哋就唔開工，唔開工，唔開工！除咗減人工之外，仲有冇裁員計劃嘅咧？驚唔驚罷工行動會收得㗎？作為主席，你有咩回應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暫時未有任何回應，唔該晒。回應啊，張生，講呢句啊！啲相幾清楚啊，演得幾好啊！我一早叫蕭經理做好準備啊，行動先可以咁迅速啫。班傻仔收咗信唔夠1個鐘頭，走晒落大堂，拉晒 banner，舉晒旗。今次啊，仲唔殺佢兩公婆一個措手不及。啲紙牌做得幾好啊，有埋 banner 添，夠煽情，夠晒氣勢。唔夠你 call 埋班記者嚟咁絕啊！嗱，新聞一出實有輿論價值嘅。今次呢壇嘢搞得夠大啦啩？呢啲烏合之眾根本就係一盤散沙。我哋最緊要就係咬住佢唔好放，千祈唔可以俾件事丟淡。咁你放心，帶頭罷工嗰個叫做林志東，係蕭經理嘅親信，佢絕對唔會讓步，擺明要呢壇嘢收唔到貨。咁就啱啦。總之張學儒啊，點樣讓步你都唔好應承，要將件事越搞越大。我要求召開緊急股東大會，到時候我會罷免張學儒，推你上去做主席。咁夜先返，件事搞成點啊嚇？哎呀，我睇新聞至知啊，原來咁多員工罷工啊！我嗰班老友啊，係咁打電話嚟問我咩事啊，嚇到我連電話都唔敢聽啊！家下總言之係收家啦！我哋張氏咁多年嚟，從未出過咁丟架嘅事嘅。大媽，其實我哋已經處理緊呢件事嘅。我哋呢位人同啲員工傾緊，等佢哋知道而家公司係咩狀況。係咯，如果經濟唔好，啲公司唔係減薪就裁員噶啦，又唔係得張氏一間咁。其實今次減薪嘅幅度咁大，叫班員工邊有咁容易接受啊？
學廉講得係啱啦。如果間公司搞得好嘅，使咩減薪啫？一定係神憎鬼厭啦。如果你兩個搞唔掂嘅，應該咧要揾學廉幫下手啊！你哋放心啊，無論如何，我一定諗到辦法去解決呢個問題。如果有辦法解決嘅，使乜上頭條新聞啊？我哋張氏辛辛苦苦博嚟嘅聲譽啊，俾你一手搞禍晒啦！不如咁啦，傳媒嗰邊咧叫我學禮去疏通下啦。佢同嗰班記者咁熟，叫佢哋手下留情，唔好亂咁寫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個仔啊，淨係識得娛樂記者㗎咋？而家講緊嘅咧就係正正經經嘅生意。咩港聞記者、財經記者，你個仔識咩？唔知頭唔知路，出少句聲。你個仔咧淨係識拍戲嘅啫，想借頭借路捧個仔出嚟搏表現啊！要你個仔有本事至得㗎。阿朱，上樓。哦。咁冇乜嘢，我都翻上房先啦。等你咯。咩事啊？你阿媽而家俾人恰啊，條氣好唔順啊！係咪大媽又俾説話你聽啊？咁咪就係咯。哇！而家你爹哋唔喺度啫，嗰個大房啊即刻就企翻出嚟啦。初初以為啊，佢淨係單單打打嘅啫，點知而家越嚟越唔似樣，越嚟越惡啊，越嚟越壓榨。頭先喺大廳嗰度啊，哇！對住咁多人啊，一句句咁樣扮埋嚟我度啊，一啲面都唔俾我，激到我死啊！咁你咪當佢發瘋唱歌仔咪算咯。你估淨係大房係咁啊？仲有二房咧？嗰個二房啊，黐住學語啊，同埋而家心儀啊喺公司嗰度揸晒旗啊，越嚟就越放我唔在眼內啊！就嚟我而家喺間屋嗰度啊，連企都冇埞企噶啦！唔啱傾嘅咪傾少句咯。咁你都可以出去行下街啊，扮下靚啊，打下麻雀仔都得㗎，係咪？咁打完麻雀唔使翻屋企㗎吓？最衰都係你啊，成日都唔肯幫媽咪爭翻啖氣翻嚟。冇心理啦，唔好搞啲咩電影啦，好唔好啊？出去公司幫下爹哋手，幫媽咪爭翻個尊嚴翻嚟，好唔好？媽，我知道你好辛苦，但我對做生意真係一啲興趣都冇㗎嘛。咁而家啲電影市道咁差，仲有乜好鬼搞啫？但係我淨係中意拍電影㗎嘛，我已經擺咗好多心機、時間同精神落去，我真係唔想咁快放棄啊！嗱，而家係咁啦，嚟緊咧我就開一部《九皇奪位》，將你所有嘅辛酸史全部拍晒出嚟，拍俾你睇。你咧就將你所有勾心鬥角嗰啲絕招講晒俾我聽，我拍出嚟俾你睇，好唔好？等你。你係咪仲激媽咪啊？我唔敢啦，你媽，你唔好嬲啦。唔好嬲啦，你媽！條數真係計唔掂啊！如果年尾唔減薪，順利冇可能達到10%嘅指標㗎。但係如果我哋堅持執行減薪，我哋唔知後果會係點樣。我哋更加唔清楚佢哋嘅罷工行動會持續幾耐。我驚到頭來真係兩敗俱傷。但係你唔覺得今次班員工嘅反應咁快，有啲奇怪咩？係喎。佢哋由收到信到聚集喺大堂度，跟住啲記者嚟，成件事唔夠個鐘頭，效率簡直快到有啲得人驚。喺1個鐘頭之內，佢哋已經準備晒所有嘅 banner、標語啊同埋頭巾。公司又冇工會，佢哋點可以咁快揾到一個代表啊？咁即係有幕後黑手係操縱咯。只要有信號啫，就即刻行動咯。如果係嘅話，呢個人最大機會嘅會係大哥。自從學完你坐咗爹哋個位之後，大哥其實一直都好唔滿意。就算大哥真係有份煽動班員工，佢都未必估到我哋會行減薪呢步㗎。係咯，之前呢件事淨得我同你知道嘅啫喎。你要留一個人啊，岑家強。佢係第一個帶頭要保證盈利增長嘅人。所以佢一早預料到，如果我哋要達到盈利嘅增長，唯一辦法就係減薪同埋裁員。所以成件事都係佢搞出嚟，而大哥即係佢嘅其中一隻棋嘅。媽咪，點啊？你哋傾咗成晚㗎咯喎嚇，傾成點啊？啲員工嘅態度好強硬，唔肯讓步。如果我哋唔收翻減薪嘅方案，佢哋可能會將個行動提升。哎呀，咁點算啊？
地盤唔開工又唔得㗎喎，第日啲樓交唔到俾人，可能都要賠錢㗎，係嘛？所以佢哋咪攞呢樣嘢嚟威脅我哋咯。不過有時好難怪嗰啲工人嘅，佢哋都係打份工㗎啫嘛，冇義務話要同老闆共度時間㗎。而且多數嗰啲老闆咧都係過橋抽板嘅，只能夠共患難，又唔可以共富貴。咁如果有個老闆真係願意同我哋共富貴咧，我嘅意思係，如果我哋可以攞張氏今年嘅盈利嘅5% 出嚟，俾翻啲員工，咁樣係等於同佢哋一齊共富貴。咁原則上，佢哋應該會接受我哋減薪嘅方案。但係班股東未必肯㗎喎。班股東咧要你有個保證咧，都係想賺錢嘅啫嘛。如果唔係，使乜有盈利保證啫？咁如果我哋攞張家嗰一部分出嚟咧？張家嚟啊！張生、張太，你哋而家先翻嚟啊？佢哋通宵定座，等咗你哋成晚。反對減薪！反對減薪！抗議減薪！張生，我哋俾最後通牒俾你，你今日之內唔答覆我哋就會將行動升級，不但止罷工，仲要去政府總部抗議！抗議！抗議！經我哋股東會商量過之後，我哋決定推行一個新嘅計劃。乜嘢計劃啊？巧立名目嘅嘢冇用嘅，減薪就唔得！抗議！請各位聽我講落去。所謂共度時間，即係有福同享，有難同當。到今年年尾，我哋張家願意攞所賺到嘅1成分俾所有員工。當然，我亦都需要大家接受呢個減薪嘅方案，先可以推行我哋呢個新嘅計劃。粗略估計，去到今年年尾，每個員工都可以額外得到起碼2個月嘅糧。喂，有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？分錢俾我哋！減薪你共患難，分錢係共富貴，咁樣證明我哋有心同大家共度時間。我點知你係咪空口講白話？依家應承咗你，年尾你又反口，咁我哋咪喊都無謂。抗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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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錯，口講無憑，所以我哋已經準備咗啲表格，只要大家填好啲表格，接受咗公司呢個條件，我哋即刻可以推行呢個新嘅計劃。啲 form 喺呢度，邊位員工願意接受新嘅方案就填咗佢，裏邊已經寫明咗，今年年尾有額外嘅酬金。咁都算公道。我嘅簽又唔同啦，咁就一定唔會呃我哋啦。喂，咪住先，有加有減咪即係混吉，等我哋商量下先。喂，唔係啊，我諗簽咗穩陣啲啊。話俾佢兩個聽，我嚟咗。哦，好啊。張生，大張生嚟咗。穩喎。大哥，點解你先同大家罷工？你講咩啊？蕭經理已經講晒出嚟，佢話成件事係你策劃㗎。點解要咁做？我哋係一家人嚟㗎。一家人？爹哋有當我係佢嘅仔咩？我喺公司咁耐啊，冇功都有勞啦。佢根本就唔信我，而家坐監啦，將間公司交俾你兩個都唔交俾我，咁咪叫一家人？你有冇反省過？如果你係有本事嘅，老爺點會唔重用你啊？好，就當爹哋係偏心，你都冇理由夾埋成班員工去對付翻張氏㗎，你知咁做好錯㗎。仲有，點解你會幫岑家強做嘢㗎？點解要聽我指使㗎？岑家強應承我俾我坐主席個位啊，我淨係想攞翻我應得嘅嘢咋。你以為把嗰件事搞大咗，罷免咗我哋，你就可以坐主席個位啊？你太天真啦！你張氏咁多年做過啲咩成績出嚟啊？你覺得班股東會俾你坐主席個位咩？你以為踢走咗我哋，坐主席位嗰個會係邊個啊？係岑家強咋 ？OK， 就算你俾岑家強坐啊，都好過我俾你兩公婆坐啊！點解你可以咁講㗎？岑家強點對家姐，點對爹哋，你係有眼睇到㗎。你有佢俾個主席你做，
佢冇同你簽過啲乜嘢啊？佢話利用緊你咋？點解到而家仲係咁信佢啫？你講完未啊？我點都係你大哥啊！你大哥諗嘢真係太簡單啦，應該信嘅人就唔信，佢真係以為蕭經理出賣咗佢。算啦，而家最緊要公司冇事。張學廉真係一啲用都冇嘅，本身諗住借佢過橋，等佢煽動班員工搞罷工，拉埋個細佬落水，點知俾張學廉唔夠3兩下手勢就搞掂晒。張學廉條廢柴仲以為自己好掂添。總之我計錯數啦，佢比我想象中係更加無能。等佢個傻仔仲以為自己真係可以做主席添。岑家強，你根本冇諗過俾我做主席，你根本喺度煽我。做咩？放手！放手啊！廉哥啊，呢個大庭廣眾嚟㗎，做咩啊？想打我？聽朝報紙頭條啊，你仲係男主角㗎。Michael，放手。你好嘢，廉哥，想做主席咧，要用啲腦嘅，得閒揾我過翻去2招啊！我幾時授權俾你哋啊？將張家嘅利益一成攞出嚟分，只係將啲錢掉落鹹水海啫。咁咪就係咯，問都唔問聲啊，就自把自為啊！而家你哋係咪當我哋死晒呀？我同你講，我絕對唔會俾呢兩個亂嚟嘅。爹哋交得張氏俾我打理，我就有責任同埋權利去執行張氏所有嘅業務。如果你哋對呢方面有意見嘅話，你哋可以揾爹哋去商量。只要爹哋一句説話叫我放手嘅話，我即刻會咁做。而家揾爹哋嚟壓我咯，嗬？叻啦，得戚啦，一招得志，連我哋都唔放在眼內。好，我聽朝去問阿老爺，睇係咪你可以目中無人。大奶奶啊，咁你聽日同埋老爺講，今次呢個工潮係大哥搞嘅，佢唔傻到聽岑家強講，以為搞大咗件事，之後開股東大會罷免埋學員，佢就可以坐主席呢個位。你亂講，你屈我個仔，我仔唔會咁樣做嘅。學年，佢兩公婆冤枉嚟出賣公司啊，係唔係啊？係唔係啊？你同我翻入房講啦，你應下我得唔得啊？究竟你有冇同岑家強謀害公司？我冇嘢講啊！冇嘢講即係有啦！你係咪嫌喺老爺面前仲未夠衰啊？我淨係想攞翻應得嗰份啫。我都想爭啊！你冇腦㗎！岑家強你都相信佢利用完你咧，一腳就踢開你㗎啦！仔啊仔，當阿媽求下你又好，拜下你又好，你乜嘢都唔好搞，你就要生生性性。一日都係你啊！人做老婆，你做老婆，搞到我老公唔中意女人。奶奶想抱孫嘅，咪揾個女人同你個仔生咯。生到仔落，我要離開張家嘅，我唔介意噶。我真係冇眼睇啊！喂，食唔食嘢啊？煮嘢俾你食啊！唔食啦，冇胃口啊，龍肉都冇味啊！咁飲咖啡啊，煲咖啡俾你飲啊！唔想飲啊，冇 mood 啊！你做乜嘢啊？又玩抑鬱啊？你知唔知我幾咁黑仔啊？啲劇本咧，全部俾晒大陸老闆睇㗎啦，佢哋個個都話好喎，又話吸引啊，又話情節好，又話感人。但係到頭來咧，一問到佢哋攞錢，全部都褪晒軚，耍手擰頭。張學禮先生，你做咗電影咁多年，呢啲嘢你遇唔少啦。你冇話俾我聽，你冇心理準備㗎噃。哇！你使唔使咁啊？你真係冇啲同情心㗎喎，到而家仲破爛水。OK，咁
咁我哋今日咧就唔好再講投資老闆，又唔好講劇本題材，我同你去玩啦，去卡拉 OK 飲嘢宵夜直落。其實你真係唔使乜嘢都就晒我㗎。其實你諗錯啦，我費事你啊怨嚟怨去，成個怨男咁，原來我都煩埋啊！不過好彩，一路以嚟咧都有你喺我身邊陪我。如果唔係咧，我一早真係變咗怨男啦。你話㗎嘛？卡拉 OK 宵夜飲酒直落，睇埋日出，我請。仲唔行？喂？喂，心思啊？家姐啊？咦？你家姐啊？學你喺你屋企度打燈啊？係啊。你揾我咩事啊？你個大頭蝦又唔記得自己就係生日啦！我想去你食飯啫嘛。係喎，你唔講我都唔記得添。心怡，做咩事啊？發晒吽哣咁嘅？公司嘅事都算解決晒啦，仲煩啲咩？咪心思咯。金錢問題。佢同你細佬啊，咁多年都冇進展過，原地踏步。佢哋都算係搏心迷你，又唔係男女朋友，但又好好朋友喎，幾乎日日見面。咁咪係咯，男仔冇所謂啊，但係女人啊，青春有限㗎。佢就嚟生日㗎啦，都唔知佢哋兩個仲要搞幾耐。咁咪認真啲同佢講下咯，一係。送俾你㗎，生日快樂！多謝家姐。猜太中唔中意？嗯。邊個嚟㗎？一邊哭一邊笑。阿 Chris 啫嘛，佢喺條街度咧話見到個傻婆周圍鬧人，又 send 個 message 俾我，仲話個傻婆好似我啊，無聊到死。咁無聊你覆佢，同佢鬥無聊咯。話俾佢知啊，頭先喺條街度啊，見到啲板仔啊，格衰衰咁啊，似足佢。究竟你哋兩個點嘅啫？咩點啊？我知你中意佢㗎。其實問題喺佢嗰度，你唔知佢點諗係咪？咁多年嚟啊，你哋兩個成日都喺埋一齊嘅，要揾你哋是但打俾一個就得啦。你哋嘅關係啊，仲好過好多拍緊拖嘅男女啊，但係你哋偏偏又唔係拍拖喎。我知有陣時你見到同第啲女仔一齊，你扮冇嘢，不過其實你好唔開心㗎。你知唔知你咁樣令家姐好擔心㗎？家姐啊，咁我可以點啊？咁你咪當面問清楚佢咯。中意嘅一齊，唔中意嘅就唔好拖住大家，盞自己辛苦咋。講就容易啫，你都識講啦。我哋啊都 keep 咗呢種關係咁多年，可能我哋習慣咗呢種咁曖昧嘅狀態啦。你個而家開口，我點講喎？我真係唔明你嘅喎。你當年中意方明亮嘅時候可以咁主動，但係而家偏偏唔同以前一樣。可能就因為方明亮令到有少少陰影。原來女仔追男仔真係冇咁矜貴嘅，男仔亦都唔識得珍惜。而家咩年代啊？係中意嘅咧，應該講清楚。更何況方明亮件事都過咗咁耐咯。唔知咩意思啊？話你聽啊，做女人好蝕底㗎，青春過咗唔等人㗎啦，知唔知啊？我知啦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嗌嘢食啦。唔該。點啊？又喺度冥想啊？又唔係打坐啊？話唔定可以升仙，又或者好似達摩咁去一位渡江嘅喎。講個第個笑話啦，一啲都唔好笑。你出幾多錢糧俾我啊？奉旨引你發燒㗎？咁我上係咩事啊？我揾你上嚟咧，係想揾你幫我諗下辦法，睇下有冇辦法可以揾到電影老闆投資。有嘅，一早話咗俾你聽啦。
我想問咧，問啦。如果我話如果啊，我將呢間電影公司執咗佢，你點睇啊？乜你有事無事都問我㗎，成日揾我上嚟問埋呢個問題。咁你係我最好嘅朋友嚟噶嘛，我唔問你，問邊個啫？係咪？點啊？你仲未答我喎？使問我喎，你自己都有答案啦。人哋係窮風流，我快活。你最大嘅後盾啦，咪就有張家 back up 你咯。你又唔使憂柴，又唔使憂米。如果咁都捱到嘅話，就唔使咁易放棄㗎。你真係了解我嘅啫，我都係咁諗。咁你不嬲有格言啊，都係話好嘅電影一定有人識欣賞㗎嘛。Exactly 就係咁，我都話啦，你係我最好朋友嚟㗎嘛。唔出聲咧，冇人話你啞㗎。我同你話賢社係做善事，唔係俾你唱通街。你使唔使周圍咁講？話學如話晒事打晒色，即係話我仔冇用啫。喂，你個仔冇用就算啦，唔好拖埋我仔落水啊！我仔咧話晒都有公司出過力㗎，你哋三房啊就坐享其成，乜都唔使做嚇。中意嘅咧就攤大隻手同老爺攞錢拍戲，仲衰過將啲錢掉落鹹水海啊！大姐，你唔好咁講喎，我啊學禮佢咩啊？阿六教醒我沖涼。喂，大姐，我仲未講完啊！你冇嘢啊嘛？你唔使講，我而家係心虛啊，我係理虧啊，人哋一句窒埋嚟咋，話我哋三房冇為張氏出過力，話我哋淨係識得坐享其成，我真係冇聲出，我冇得辯駁啊我。對唔住啊，你媽。以前有你爹哋喺度嗰陣，仲有人錫媽咪，有你爹哋幫媽咪遮風擋雨，邊個夠膽咁樣嚟同我講嘢？而家冇噶啦，幾難聽嘅說話我都要聽，幾大隻死貓我都要照啃噶啦。我聽你話，我以後唔拍電影啦，我執咗間電影公司，跟住就翻嚟張氏幫公司手，咁我哋以後咪唔會再俾人話我哋坐享其成咯。你講多次？我係話我唔拍電影啦，我翻嚟公司幫張氏手。我冇聽錯啊嘛，你不嬲都咁中意拍戲。咁就算我幾咁中意拍戲都好，咁我都唔可以成日淨係顧住自己噶嘛，我都要為你諗下噶嘛，係咪？乖仔，你真係媽咪個乖仔，係你先氹得媽咪開心嘅啫。阿娟啊，一陣間去探老爺咧，唔好傾咁多閒偈，最緊要注意佢身體啊！阿姐啊，今日唔係我去探個老爺喎。點解啊？上個禮拜我去，呢個禮拜應該輪到你㗎嘛？阿雲琴晚嚟揾我，佢話有啲嘢想同我老爺講，叫我同佢調下個探期啊。佢有咩要同老爺講咁巴閉？早晨啊，大姐姨姐。各位早晨。早晨啊。坐低啊。好。阿素娟話喎，你同佢調轉個探期喎，究竟有咩緊要事啊？冇，我有啲嘢咧趕住同阿老爺講，等佢開心下。我學禮咧，佢話以後唔做導演唔拍戲咯，話返公司幫手啊。學麗，你唔係籌備緊一部電影嘅咩？係咯，你籌備咗咁耐，咪冇完放棄，唔好浪費咯。其實而家仲未揾到老闆投資，暫時 hold 住啫，我冇損失㗎。係呀，家陣大圍啲經濟差，嗰啲老闆先山水喉嘅啫嘛。遲啲嗰部戲啊實開得成嘅。嗱，佢獎又攞過唔少啦，銀紙亦都賺過唔少。家陣我哋唔貪呢啲虛名㗎啦。佢話咧，而家最緊要咧都係顧住屋企先喎。阿老爺咧平時啊最錫佢，知道佢有咩叻㗎啦，所以咧我特登咧上去話俾佢聽，睇下公司有邊個部門咧係需要人才。咁不
不過講明先啊，唔好當我仔係二打六咁樣啊，求其執個經理仔俾佢做就算啦。其實冇所謂㗎，做咩都得嘅，我咩都唔識，從低做起都得㗎。哎呀，你姓張㗎，有晒沙紙學位㗎嘛，唔通好似嗰啲殘片咁啊，由低做起咩？阿學廉學魚啊，你哋都想我細佬返公司，等你哋3個齊齊搞好間公司㗎，係咪啊？你問我啊，我話到時咩？咁學禮願意翻張氏係件好事嚟嘅。咁至於做邊一方面嘅工作，不如我同學禮商量咗之後再安排啊。好啊，阿老爺咧最知道佢有咩叻㗎啦，一陣間我去問過佢，睇怕起碼都係總經理啦啩，嗬？老爺而家想食咩餸啊？佢都話唔到事啊！你仲會煩佢？講過㗎啦，公司嘅嘢咧，全部交晒俾學員。再講咧，學禮呢幾年啊，除咗怕佢識得乜嘢啊，你個仔都可以做總經理，咁個學廉啊，咪可以做特首。凡事嘅嘢咧，都有規有矩嘅，唔係你話想坐邊張凳就邊張凳。嗱，淨係講呢樣嘢啦，呢張個飯台啊，嗰啲位啊，都係由我安排嘅。如果你唔中意坐嘅，你可以唔落嚟食早餐啦。同樣道理，唔滿意嘅就唔好俾學禮入公司做。喺屋企又係咁，喺公司又係咁。素娟，等陣間咧，你照舊咁樣去探翻老爺。至於學禮入公司做嘢，由邊一個出聲一樣嘅啫。食嘢咧？哦。我同學如商量過㗎啦，營業部對外接觸人嘅機會最多，可以幫你大開眼界，最啱你做㗎啦。不過總經理暫時未安排到，做住副經理先啦。你唔介意㗎嗬？介意㗎，我介意你哋以為我介意啊？其實係阿靚媽一廂情願嘅啫，我好有自知之明嘅。學大媽話齋，我乜嘢經驗都冇，就諗住做總經理啊！如果我都得啊，咁你同阿哥國家總理都做得啦。咁經驗嘅可以累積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一定會好好咁做啲成績出嚟，氹埋麗媽開心。你真係可以放棄自己嘅理想，做三奶奶覺得你啱嘅事。我呢個導演夢咧就真係發咗好耐啦，都係時間要醒㗎啦。其實轉下環境，做下其他嘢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嘅。學多啲，見識多啲，可能對第時都有用咧。咁但係你咁中意拍戲，我以為你會一直堅持落去添。而家咩時勢啊？傻嘅人咧就好多，有錢嘅人亦都唔少。但係又傻又有錢，肯攞幾千萬出嚟開部電影俾我拍嘅咧，香港700幾萬人真係一個都冇。不過都唔係絕晒種嘅。如果你同阿哥可以幫公司賺多啲錢，成為億萬富豪嘅話，我呢個導演夢都仲可以繼續發下嘅。如果我一日啊真係成為億萬富豪嘅話，幫下你有乜所謂喎？咁樣你同阿哥啊真係要努力啲啦，睇準時機幫公司賺多啲錢啊，知唔知啊？你而家呢番話咧，好似係我同啲新嘅 staff 講嘅啫喎，嗬，副經理。你第一日翻工仲諗住家姐姐夫一齊出嚟添。咁佢哋要約到客要傾嘢啊嘛，咁咪唔得閒咯。不過唔緊要，呢餐你請多一樣嘢。喂，你而家去做經理喎，幾萬蚊一個月啊，仲要我請？做經理又點啊？之前電影公司啊個 office 啊，同人簽咗1年約㗎，而家戲又冇得拍，仲有3個月先要交吉啦。而家呢3個月要白交租㗎。使得你幾多錢啊？你啲少爺仔啊，買少衫喺度啦。你估我真係想着住呢套咁嘅嘢啊？我都係被逼㗎咋。翻一日工啫喎，咁快唔慣啊？我而家同你講我好慣，你信唔信啊？咁如果你真係唔慣，你咪坦白同你媽咪講，話你唔想 office 度做嘢咯。你冇見到咋？你阿媽今朝送我翻工啊，都唔知幾咁開心啊！自從爹哋入咗獄之後咧，我都未見過佢咁開心㗎啦。以前咧有爹哋喺度撐腰，你阿媽鬆毛鬆翼，要風得風，要雨得雨。而家咧大媽就下下都啄住佢，唉，佢又得我粒仔，我真係唔想成日見到佢估埋泡腮啊！
如果唔做翻啲嘢出嚟氹佢開心啊，佢啲日子啊真係好難捱嘅。都啱嘅，橫掂電影而家又冇嘢搞，咁你入去試下都唔係一件壞事啊。同埋你大男人嚟噶嘛，我家姐得啦，你冇理由唔得㗎。點同啫？你家姐叻女嚟噶嘛？做咩啊？你而家唔叻唔醒咩？你都攞過啲最佳導演獎㗎。嗱，你諗下，我家姐都係由幕前轉做行政啦。你做過導演，你處理行政啲嘢應該冇問題㗎。我話我唔提醒你啊，我家姐咧最唔中意啲人未試一褪軚嘅。你成日話自己唔得，不如啊慳翻啖氣，實實際際做啲嘢出嚟咪仲好。你又講得啱嘅。咁既然我又未試過，冇理由話唔得噶嘛。咁唯有努力試下。咁都講咁多，快食嘢啦！嗱，我哋咧就會將我哋啲客嘅資料啦，同埋做過嘅 proposal 咧，就會放喺呢度嘅。咁而 propose 過啲又唔成功嗰啲咧，就會放喺呢邊咯。咁我上次啲 file 咪全部擺錯晒，建達黃山嗰啲我唔係擺呢度㗎。我知啊，第日咧即刻幫你轉翻過嚟啦。如果唔係去到 finance 嗰邊咧入錯數啊，就會亂晒大龍㗎啦。唔該晒啊！嗰度唔出奇啊，公司個內聯網咁大，咁多 department 有咁多資料喎，你未熟習啫，你摸摸下就慣㗎啦。我會盡力㗎啦。總之咧，你有咩咧就即管問我啦，我唔係一位咧，是但問一個同事都得㗎。唔該晒。喂，係陳生到咗啦。哦，你幫我招呼住佢先啦，我而家即刻趕翻嚟。如果你有自己嘢做嘅，你做先啦。咁我趕翻去先啦，你有咩再問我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唔使。呢張係。點啊？有啲咩唔明啊？你不如問下我有啲咩明好過啦。我發覺咧，原來翻咗嚟公司做先知啊！我除咗識拍戲、嗌撈機同嗌 cut 之外咧，我乜都唔識㗎。我連上公司嘅網頁 upload 啲資料落去，我都可以錯嘅。慢慢嚟啦，你 IQ 又唔係低，又唔係未用過電腦。平時我上網啊，都係 check email 同埋打下機嘅啫嘛。入呢啲咁嘅 database 資料啊，我真係一竅不通。咁你之前搞錯咗啲咩啊？我將客嗰啲 file 咧全部擺錯晒啊！等我幫你睇下。哦，呢個 file 應該擺喺呢度，因為呢啲係舊客嚟嘅，所以擺翻喺呢個。因為咧會比較少啲機會攞嚟用噶嘛。咁至於呢啲新嘅咧就擺喺呢度。其實我哋公司有好多個部門㗎，咁每一個部門都有唔同嘅分，明唔明啊？哦，好明㗎啦。不如我試下先啦。如果我再有啲咩唔明嘅，我揾你啊。好啊，有咩唔明嘅打來先揾我。外賣啊，聲。哇，洪生嚇咩風吹你落嚟啊？唉，朝頭早就有秘書同你沖咖啡啫，夜晚輪到我啊送外賣俾你啦。多謝晒喎。飲飲茶？嚇，飲過啦。唉，坐陣先。哇，喺長沙嗰批貨下個月先到期喎，你唔係咁快落嚟嚟催我加批貨俾你啊？唔使咁嘅，我咪淨係嚟催交貨先係落嚟嘅。咁你落嚟揾我做咩啫？喂，國內最近咧大力推動呢個生態環保，天津嗰啲商家準備招標咧做一個環保城屋。今日啱晒啦！而家世界各地的而且確係推行緊環保意識。我啱啱亦都構思緊一系列嘅智能家居產品，以節省能源、盡量避免浪費地球資源為原則。我知道啦，你對呢科嘢咧有興趣啦，所以特登落嚟啦。啊，又估唔到你咁快就研發緊呢啲咁嘅產品啦嚇！喂，食飯啦食飯啦，一邊行一邊傾啊！係咁啱晒啦！我啱啱咪約咗心儀食飯，佢一定好想見到你。我正想係叫你揾埋佢噶啦。喂，多個人多個腦嘛，你知嘛？佢個腦啊轉得快過我哋啊！行啦，行啦。嗱，如果我哋合作咧，我相信一定可以將呢個環保城搞到有聲有色嘅。內地啲有錢佬啊，見到又先進又夠環保，仲唔爭先搶住入去住咩？唔使花錢去做宣傳啊，都可以賣個滿堂紅啊！真係應該做，
而家好多發展商起樓咧，都係為咗眼前嘅利益，又破壞環境喎。但係我哋呢個項目咧，又可以推廣環保意識，一負一正，運用我哋影響力去回饋社會，算係一種公益㗎。我冇你諗得咁偉大啊！我只係想賺錢咋。最近咧，我成日諗拍廣告、特輯、做宣傳。唉，咁多年我有啲厭。既然環保城呢個概念咁新嘅，我想搞啲新意思，要有新鮮感之餘咧，仲能夠引人哋回響嘅。你要求都幾高㗎喎。有要求先有進步啊！啱啦，好似以前我投資拍電影嘅時候啊，同人哋講呢句説話咧係最多㗎啦。我聽唔少啦。咁係啊嘛，無論做咩事呢，你肯俾心機做落去咧，一定做到啲好東西嘢出嚟嘅。嗱，比如好似啲舊戲咁啦，就算你如果我拍嗰個咧係用心嘅去做嘅咧，做嗰個有落力嘅。呢個場面，一個鏡頭，甚至乎一個表情，好多隔咗10幾20年啲觀眾啊都記得嘅好嘅東西咧，係經得時間嘅考驗嘅，令人哋難忘嘅。做咩啊？又想做老闆開戲啊？又俾你估中。最近國內啊掀起拍電視劇嘅熱潮啊，我都想開翻個劇集。我將咧環保嘅意念咧加入個戲裏面，可惜啊，到目前為止我都揾唔到一個好嘅執行導演。如果諗住真係開戲嘅話，我諗到好適合嘅人選。係啊，佢天分好高，好嘢嚟㗎。你哋唔使喺我面前咧讚自己人啦，我知啊。你係講緊你個細佬張學禮啊嘛？你嗰套《張愛玲傳》咪佢做導演㗎啦？我聽嗰啲行家話，佢真係幾有才華喎。坦白講啊，不過我認為咧拍電影同拍電視係兩回事嚟㗎。電影就個零鐘頭啫，電視劇唔同喎，長篇劇集喎。我而家有啲擔心，佢可唔可以操控到40集咁長嘅長篇劇啊？不如咁啊，我哋約佢出嚟，等佢俾啲信心你啊！你對佢都幾有信心㗎嘛，係嘛？我唔止對佢有信心，我對自己嘅眼光都有信心。只要你肯做呢個劇集嘅策劃，咁我信心十足，一於落實佢。所以而家心怡肯嘅話，你就肯用學禮。咁好啊，我哋約埋學禮一齊出嚟傾啊！好啊，飲姐，飲杯。飲杯。係咯，嚟，好，你哋中意嚟食啊？呢個冇錯，多謝。紅山真係咁多年一樣啊！喺度好。咁快就唔使我做？我翻咗嚟公司幫手2個禮拜啫喎，基本上我乜都未做過，淨係入下啲資料，一個客都未見喎。我唔係真係做得咁差啫，係嘛？你唔好一輪嘴講咁多嘢啦。有一份工咧，比坐 office 更加啱你。我知我做朝9晚5嘅工咧，又真係仲未慣，但係你俾啲時間我啊，我應該可以適應到嘅喎。坦白講啊，當初我搞開旭東電子廠，霎時間用翻張氏，我都好唔習慣。將心比心，你而家適應唔到，亦都好正常。簡單啲咧，即係話，究竟你中意坐 office 多啲啊，定係話拍嘢多啲咧？拍嘢？拍乜嘢啊？40集嘅電視劇。洪生諗住投資拍一部40集嘅電視劇，想揾你做導演。拍電視劇？我拍咗電影喎，電視劇同埋電影兩回事嚟嘅喎。等陣先，你等我諗下先。不過我真係驚我應付唔嚟啊！放心啦，心已經同洪生講咗，只要你願意做導演，佢就會幫手做策劃。其實我都係試下咋。雖然話咧電影同埋電視劇係唔同，但係只要你有信心咧，我信你一定得㗎。你真係可以幫我做策劃？見係你咋，第二個俾多錢我都唔制啊！嗬。
點啫？咁即係應承唔應承啫？好吸引喎，都好。不過我冇諗過咧，兜兜轉轉咧，我都係揸翻機拍戲。好彩啊，而家個電影公司 office 咧租約仲未滿咋。唔緊要啊，就算真係滿咗約嘅話，咪翻去張氏嗰度做咯。哇，唔好啦啩！我咁難得先甩到身啊，唔使再坐喺度啊！老實講啊，係你哋先引到嘅咋。我每朝翻到公司咧，早餐都未食啊，就已經周身唔聚財啦。係咧，洪生諗住呢個劇咧，用啲咩題材嚟拍啊？其實洪生之前諗住咧用啲環保意識嚟包裝呢個古仔，你有冇咩 idea 啊？咦，咁樣咪可以用我之前條橋咯？山區學校故事做主線，裡面已經有好多嘅環保意識喺度噶啦。我之前都有聽心思提過，其實山區學校呢條橋咧冇人用過，只要我哋揾到一個靚嘅山區，加埋鄉村樸素嘅人情味。Very good， very good。你真係接咗4日帶嚟拍啊？係啊，如果唔係點可以3點幾鐘同你食完 high tea 再出嚟行街啊？但係你啱啱先話放低拍嘢，咁快改變主意啊？咁我始終都中意揸住部機拍嘢多過揸個公事包翻 office 噶嘛。但係你拍開電影嘅喎，轉拍電視劇，做一拍就拍40集咁多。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只要拍啲嘢出嚟咧，觀眾識欣賞我就開心噶啦。我明，但係你話晒都係拍電影噶嘛，仲攞個獎添。攞獎嘅嘢虛榮嚟嘅啫。而家我有得揸翻機拍嘢啊，都仲好過坐喺 office 嗰度日日對住部電腦啊。咁啊係，你開心咪得咯。你都唔知啊，我呢2個禮拜坐喺個 office 度啊，仲慘過坐監啊，都不知幾難頂。你咁快冤啊？唔知邊個咧嗰日就話我家姐都得啦，冇理由自己唔得嘅。喂，好似呢句係你講嘅啫喎，我只不過話盡力做嘅啫。唉，你唔認就算啦。但係翻去2個禮拜呃我一餐飯，邊有咁着數㗎？今晚嗰餐你請。冇所謂啦，其實以我哋嘅交情，你話食咩嘅，你出句聲，要咩都有。咁好死唔似你喎，有咩企圖啊？咁橫掂嚟緊，我哋成日都會見一齊食飯嘅啦。成日見？點解啊？咁我開劇就梗係要請編劇㗎啦，係咪先？你又想我做編劇啊？你唔好咁啦，我冇咗你啊，真係好似左右手俾人斬咗咁㗎。加上今次我開40集長劇，冇你喺度，我真係唔得掂㗎。我諗你都冇同我手爭啩？嗱，你唔出聲，我當你應承㗎啦。我都未話好，你咁奶貓㗎？即係咁啦。除咗今日之外，聽日、大後日嚟緊呢幾個月嘅飯都我請你食啦。哎呀，諗下先啦。喂，好啦，謝謝。嗱，我一翻上去咧，就籌備入標嘅事㗎啦。至於嗰份標書咧，全靠晒你哋㗎啦。總之下個月24日咧就係最後截止日期。放心啦，我會盡快講翻起份初步建議書俾你嘅。你辦事我幾時都有信心嘅。係咧，喂，智能家居嗰部分你冇問題咯？冇問題。我哋屋生已經構思咗呢個概念好耐㗎啦。我好有信心喺環保城嗰度會最大嘅 selling point。我以前以為咧，你同你個細佬啊學禮咧好唔同嘅，我而家先係發現，原來你兩兄弟咧有一個好強嘅共通點係咩啊？就係對自己有絕對嘅信心嘅。咧，好似我同佢度嗰個電視劇集個橋啫嘛。啊，佢話對呢條橋咧又充滿信心咁話喎。學你同我提過山區個構思，佢應該有同你講過㗎嗬？有講過，我都覺得唔錯嘅，同意咗㗎啦。有啲地方咧就太過學院味，啊點都要加翻啲商業元素㗎喎，嗬？咁又係嘅，如果可以照顧翻個市場，攞翻啲平衡，我覺得會好啲。我都係咁諗啊！唉，揾到你呢個金牌策劃同我睇住呢個戲嘅進度，一定順順利利嘅，我放心翻咗上去啦。放心啦，我 keep 住同你聯絡，等你知道戲嘅進度。好。我真係希望咧，呢個電視劇集咧可以打響頭炮。如果我投標成功咧，就可以幫環保城啊製造聲勢。一係唔做，
一做就要砰砰聲響嘅。洪生，其實你聽日先翻上廣州，你有咁緊張個戲，不如我哋一齊約學你出嚟食飯，等你慢慢同佢傾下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有阿心怡同我睇住，我放心噶啦。係，我絕對有信心嘅。反正我遲啲都要上廣州見個客，我諗學禮嗰份故事大綱應該會搞掂㗎啦。到時我叫佢上嚟同你傾啊。得啦得啦，唔好傾咁耐啦，我夠鐘約咗人啦，我哋走啦嚇。我送你落去啊。好啊好啊，再見，洪總。好好好。洪生，呢啲。再見啊！再見。都先到到喎。哎呀，咁唔論盡㗎，唔該晒唔該晒。洪生，嗰邊坐下先啦，不如。好啊好啊。你真係忙啊，洪生！聽日一早又去上廣州，我諗住請你食飯㗎嘛。有嘢傾咩？有啲嘢想請教下你啊。已經咁叻女啦，有咩我仲可以教你啊？係收購同埋分拆技巧，想你過兩招俾我啊！你唔係碩士畢業嘅咩？應該讀過呢科㗎。咁但係讀書同埋現實係兩回事嚟㗎嘛，我都想聽下你嘅意見啊！我問翻你，你認為張氏適合走呢個路向咩？其實我一直有睇住張氏盤數㗎，咁佢擺好多資金喺地產嗰度，不過可惜近年個市唔係咁好，利潤業冇以前咁多，回報期又長咗。做生意咧，有時要守㗎。我知啊，但係我哋而家面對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年尾嘅純利一定要上升1成。如果我哋要達到呢個目標咧，一定要開拓一啲回報期短，而又唔使點樣投放資源嘅項目。所以你就諗到想用收購再分拆圖利呢個辦法嚇。但我仲未諗到點樣入手。嗱，由揾目標開始，一啲百年嘅老鋪頭咧就係最佳嘅收購對象。有乜嘢啲老字號實力濃厚，但係股價偏低嘅？我知啦，啲百年老鋪嘅股價低，收購資金又唔多，只要我哋將佢重新包裝，資產價值一定會倍升。孺子可教也。三蚊。你兩個算咩意思啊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，三？你哋仲喺度詐傻扮懵？我翳到口水都乾啊，先翳到我仔肯返公司幫手咋。總經理你唔肯俾佢做都算啦，經理銜頭都冇過，我都忍啊。副經理就副經理啦吓，點知都唔夠2個禮拜啫，你哋就叫佢返去拍返啲咩電視劇？分明就唔想佢返公司掂公司啲嘢，等佢一世冇出頭，永遠返唔到公司同你哋爭，你哋好陰毒啊！我哋見學禮每一日喺張氏都咁唔習慣，咁啱有人揾拍電視劇揾導演，咁我哋咪推薦佢咯。係啊，心啊，其實嗰場劇真係幾好㗎，況且個題材又學你中意㗎，我覺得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嘗試。你兩個講呢啲嘢想呃邊個啊？我個仔嗰份人單純啊，先俾你兩個呃到㗎咋，你呃唔到我㗎。我知你哋咁樣做咧，原因得一個啫，就係唔想我個仔返公司。等佢淨係識得拍戲，等佢呢一世淨係識拍戲，永遠返唔到公司同你兩個爭，係咪啊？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，我哋都係為咗學禮好嘅咋。為佢好，你真係講得幾好聽喎。算啦，我哋而家講咩都冇用。如果你真係唔中意學禮拍戲，你只同佢講，佢唔接套戲，我哋都冇所謂。如果佢真係中意返張氏嘅，我一樣歡迎。嚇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啱啱先氹咗佢落搭啊，繼續發佢嘅導演夢啊！而家叫我去做醜人拍醒佢，佢咪憎死我呢個阿媽？狼毒嘅人啊，我真係見得多啊，係未見過你兩公婆咁陰濕㗎。唔單止趕我個仔出公司，仲想借啲意離間埋我哋兩仔乸嘅感情，係咪啊？你兩個真係好離譜，好過分啊！你媽，你媽，你又喺度做乜嘢啫？做咩啫？你俾人恰啊，媽幫你出頭啊嘛！我頭先咪同你講得好清楚咯，係我自願㗎，唔關阿哥阿嫂事㗎。你個傻仔啊，俾人呃都唔知啊，仲懵成成。我返張氏我都唔知做乜嘅。你嘈乜嘢啊？冇事啊，大媽。冇嘢咧就翻房瞓，半夜3更，嘈到成間屋人就聲晒。係咯，學完心怡，
已經好晏㗎啦，你哋好攰㗎啦，翻上樓休息啦。我仲未講完㗎。你仲未發完癲咩？有乜嘢咧？留返聽朝至講。夜媽媽嘈到街外邊都聽到啊！人哋以為老爺唔喺屋企咧嚇，好似張家家變咁樣，全部同我翻上房瞓啊！嘈嘈閉，討厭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唔會就咁算㗎。Sorry， 我會同你媽講嘅。你媽，三奶，你張生真係唔喺 office 啊？我今日嚟唔係揾我仔，我揾霍心怡，佢喺邊間房啊？講啊！呢間。張太啊，新太太話有緊要事揾你喎。你出翻去做嘢先啦。唔知三奶嚟揾我有咩事咧？唔使咁好口啦，你知我今日踩到上嚟啊，就唔會同你客氣。唉，你講，你究竟想點？我乜嘢都可以應承你，只要你唔好再搞住我個仔，昆佢去拍埋啲乜嘢電視劇，俾佢好地翻嚟將士翻工，我乜嘢都可以答應你。股票又好，錢又好，屋契樓契，我乜嘢都可以俾晒你，甚至乎我副身家都可以俾埋你。嗱，楊律師我都帶埋上嚟噶啦，佢即刻可以打份合同出嚟俾你簽，即時生效。我諗學禮佢已經係成年人，佢中意做咩唔中意做咩自己好清楚，我逼都逼唔到佢。如果你真係唔想佢拍戲嘅話，你應該自己同佢講。你唔好喺度講風涼話。我個仔而家俾你迷到暈暈頓頓咁啊，佢仲會聽我講咩？唉，我唔想同你遊花園，你想點？你快啲講。對唔住啊，我而家要開會，有咩翻屋企先講。你唔好用開會嚟答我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兩個而家唔係大晒㗎，你唔好以為呢間公司你哋想點就點啊！喂，你唔好忘記啊，老爺先至係呢度嘅老闆啊，你兩個係凳腳嚟㗎咋。等阿老爺翻出嚟嗰陣啊，我睇下你仲有冇咁得戚啊！好，有會開咧就好去開啦。如果唔係啊，到時我驚你連會都冇份開啊！老爺翻工嘅時候啊，你兩個企埋一邊啊，都嫌你阻掟啊！到時老爺翻嚟啊，你一個咧就要躝翻去宣傳部，一個就躝翻去電子廠踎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趕時間開會。喂，我未講完。喂！喂？咩話？老爺入咗醫院？三媽，你哋唔可以入去㗎，醫生做緊嘢。我哋望下佢啫，得唔得啊？大姐，姨姐，點啊？老爺究竟點啫？老爺佢點啊？我哋接到懲教處嘅電話，話老爺已經送咗去急症室急救啦。老爺究竟發生咩事啫？懲教處啲人話，今朝大哥食完早餐就暈咗啦，不省人事，即刻就送嚟呢度啦。點解會咁樣㗎？唔使擔心啦，大哥冇事嘅。醫生，老爺佢點？個醫生點啊？病人係慢性胃潰瘍，導致胃大量出血。佢因為失血過多，而家情況好危急，要即刻同佢做手術。咁就即刻施手術啦，係咯。我哋擔心手術過程中佢會失去更多血，所以要安排輸血。咁咪同佢輸血咯，係咯。但係頭先啱啱發生咗一宗大車禍，醫院血庫凝血差唔多用晒。你哋呢度有冇邊一位同病人一樣係 O 型血嘅咧？我係啊，我都係啊。咁呢位先生咧？我 B 啊。我同啲仔女都唔係 O 型㗎，我都唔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年紀太大，唔係咁適合捐血。咁呢位咧？你有冇患過咩嚴重疾病或者傳染病，例如心臟病啊、肝炎之類咧？哦，我以前驗過血，我係乙型肝炎帶菌者嚟㗎。咁你都唔適合捐血啊？咁即係點啫？呢個又唔得，嗰個又唔得，你哋醫院又冇血，我好健康㗎，我一於捐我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唔得㗎，嗱，咁你哋有冇其他親戚朋友係 O 型血㗎？係嘅就盡快叫佢哋嚟醫院啦。醫生，學唔得 O 型嘅。哎呀，快啲打電話俾佢哋啊！大哥 O 型，你又 O 型，學禮咪 O 型咯，快啲 call 學禮啦！哎呀，你做乜嘢啊？企喺度發吽竇，快啲打電話俾學禮啦！而家咪去咯。阿禮啊，媽咪啊，
喂，你而家喺邊啊？喺紅磡火車站啊，諗住搭直通車上廣州同人傾個新劇啊嘛。哦，咁你上咗車未啊？未啊，做乜嘢啊？你仲未上車啊？你媽冇事啊嘛？冇嘢，媽咪掛住你，睇下你喺邊啫嘛。嗱，如果係咁就冇嘢啦。你翻落嚟嗰時記住打翻俾媽咪啦，嚇，拜拜。拜拜。做咩唔叫我理你啊？嚇？佢話上緊廣州同人傾嘢啊嘛。唔係噃，明明聽見你話佢未上車㗎。你而家算點啊？即係唔信我咁話咯噃。我頭先問佢啊，問佢架直通車開咗未？佢話開咗啦。咁你叫我點啊？唔通我叫佢而家跳車過嚟咯噃？費事睬你啊！輸咗血啦！係啊。呢啲咪就係叫患難見真情咯。爹哋有咁多個仔女，估唔到有喜事上嚟，就得我哋大房呢家人幫到手。好彩我同阿大哥喺附近趕得切嚟啫。如果好似嗰個學禮咁揾佢嚟救命，話自己喺大陸喎，咁啊死啦！往平時老爺最錫就係佢，有啲事上嚟啊，影都唔見啊！喂，而家邊個知道啊？老爺突然間會出事嘅啫。有啲仲弊過學禮添，明明喺香港，依家咁遲先嚟到。對唔住，塞車遲到。點啊？爹哋點啊？大哥啱啱捐咗血俾老爺，醫生喺邊做緊手術咋？已經入咗去幾個鐘頭㗎啦，個手術仲未做完嘅。冇事嘅，媽咪唔使擔心。醫生，點啊？我哋點？點啊？哦，你放心，手術好成功，病人胃部穿窿嘅地方已經補翻，佢已經脫離咗危險㗎啦。多謝醫生。不過咁喎，病人嘅身體仲係虛弱，就算佢麻醉藥過咗醒翻之後咧，你都仲唔好騷擾佢住喎，等佢好好咁休息。我先知道原來爹哋尋日出咗事，你點解唔一早打電話俾我叫我翻嚟啊？叫你翻嚟有乜用啫？你嗰陣時已經喺火車嗰度啦嘛，唔通叫你跳車咩？咁收尾你爹哋又冇乜嘢咯，我咪費事通知你，唔想你掛心啊嘛。咁就算啦，我喺大陸啊，你都可以即時 call 我翻嚟噶嘛。得啦，你唔使擔心啦，有你大佬捐咗咪得咯。由細到大媽咪點教你啊？叫你唔好成日掛住捐血啊，捐血會傷身體噶，你成日當我講嘢耳邊風嘅。嚟啦！你今朝一早過關，你唔攰咩？尋晚同人傾完古仔，本來就好攰嘅，不過今朝一翻到嚟，陸姐同我講爹哋入咗醫院，搞到我成個人醒晒，點瞓都瞓唔到。最衰啊！而家唔係探病時間，如果唔係即刻去醫院探爹哋。你既然唔攰，我同你出去兜圈啦。都好啊。喂，晨早流流，你想帶我去邊啫？有車又唔揸走嚟行隧道，搞乜嘢啊？到啦。捐血站？你帶我嚟做咩啊？有問題咩？喂，二叔㗎，早餐都未食㗎，走嚟捐血會暈㗎。咁有意義嘅嘢，你可以救人，暈咪暈咯，行啦！由中學時代開始啊，學校搞嗰啲咩捐血日咧，你阿媽都唔俾我捐㗎。佢話如果捐得血多咧，身體就會唔好喎。仲有啊，佢試過一次咧，佢話個朋友咧，因為捐血啊受感染，搞到生 cancer 添啊！你受過高等教育㗎，咪咁你都信係嘛？我就梗係唔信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俾阿你媽見到我嚟捐血咧，俾佢知道嘅話，實鬧死我㗎。咁你唔講，我唔講，邊個知啊？咁啊係，咁啊捐咪捐咯。做乜嘢啊？而家輪到你驚係嘛？驚。張太夠鐘食藥啦。姑娘，我想幫我個 BB 驗下咩血型。
B 型血㗎喎。B 型？你有冇搞錯啊？我 O 型嘅喎。測試結果顯示的確係 B 型。你阿媽真係大頭蝦，咁都搞得錯嘅。我明明 B 型血嚟㗎嘛，佢又話我 O 型。如果話我真係有啲咩事啊，送咗入醫院，啲醫生輸錯血俾我咧，我真係死得。不過更好彩嘅咧就係，尋日爹哋出事嗰陣咧，我好彩我唔喺香港啫。如果唔係我捐咗血俾佢咧，咁就真係弊啦。喂，咁急 call 我出嚟做咩啫？仲要嚟埋呢咁嘅地方？點解學麗係 B 型？咩 B 型啊？我講緊佢嘅血型，點解會係 B 型？咩 B 型啫？我仔係 O 型血㗎。你仲想呃我？啱啱先同佢捐血嚟，佢同我一樣係 B 型嘅。點解佢明明係 B 型，你仲呃佢係佢 O 型咧？咩啫 ？B 型咪 B 型啦，好出奇咩？係我一路都搞錯啊，咁得唔得啊？費事同你癲啊！你今日唔講清楚，我唔會俾你走嘅。喂，你而家想點啊？大哥同你都係 O 型，你哋兩個生出嚟嘅仔女一定係 O 型，點解學禮會係 B 型嘅？若然佢真係你哋嘅仔，冇可能係 B 型㗎。你解釋我聽。你係醫生咩？嚇？你識乜嘢啊你？我而家問多你一句，究竟學禮係唔係我個仔？係，我係呃咗你30年，佢係你個仔啊！佢係你個仔啊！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嘅，唔會嚟嘅，冇可能嘅，冇可能。咁多年嚟啊，我從來冇當過佢係你個仔啊！你而家無端端走乜去捐乜鬼嘢血啫？點解會咁樣㗎？我哋只係坐過一次，係一次咁多咋。你唔好講啦！你知唔知咁多年嚟我有幾後悔？我哋而家後悔邊件嘢？係我唔應該識你在先，抑或你嫌棄我喺張家冇地位，你揀咗個哥啊？抑或偏偏喺你結咗婚之後，我哋背住佢做錯咗？唔好講，唔好再講啦，好唔好啊？你知唔知咁多年嚟，我知道學禮嘅血型係 B 型之後，我日日都提心跳膽，我又驚俾學禮知道，又驚住俾你個大佬知道，我咁樣做人，你知唔知我有幾難受啊？點對得住我大佬？咁多個仔女之中，佢最錫就係學禮，但係偏偏學禮就係我。咁耐以前嘅事，邊個啱邊個錯都好啦，唔好再提啦。總之呢一個秘密，我哋千祈都唔可以穿煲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以後你有咩打算？仲有咩打算啊？咪唯有當咩事都冇發生過咯。咁多年嚟啊，我哋都係咁樣過咗啦。喂，你千祈唔好亂嚟啊吓！呢件事莫講話唔可以俾老爺知道啊！如果俾個仔知道，你估佢會點啊？你放心，我唔會亂嚟。我而家仲做得啲咩啫？但係學禮已經知道咗佢嘅血型，你又唔可以撳住佢唔同人哋講。你越係撳，佢就越懷疑你，呢個秘密就守唔到落去㗎。有朝一日有人知道佢嘅血型，即係代表會知道佢嘅身世。我唔理啊，總之呢個秘密我一定要守一世。二叔，坐啊坐啊坐。做乜嘢啊你嚇？三魂唔見七魄咁嘅？哦，冇嘢，有乜嘢啫？仲話冇嘢？頭先喺捐血站已經覺得你古古怪怪㗎啦。明明話捐完血之後一齊食 lunch 㗎嘛。嚟啦，去咗邊啊？
我忽然間醒起，即係約咗人食 lunch 啊嘛，所以咪行先啦。約咗人？約咗邊個啊？哇！坐成粒鐘，劈劈都避。我翻入去先。喂，企喺度，企喺度！哇，你真係有啲唔妥喎。定係媽咪話齋，捐血真係會傷身啊嚇？抑或你捐壞咗個腦啊嚇？我約咗人。做乜咁夜仲唔瞓啊？成日又話我夜瞓，你自己啊咪一樣。我睇緊啲假釋嘅資料啫嘛，即係好想盡快可以幫爹哋申請到假釋。哦。一直以嚟，我覺得爹哋好堅強，好能幹。無論工作得幾辛苦，佢都唔會嗌攰，成個鐵人咁樣。而家仲要喺裏邊捱，而我呢個仔咩都做唔到。你唔好咁講啦，其實你而家咪一直幫緊你爹哋睇緊張紙咯。你嗰次食飯咪撞到你個舊同學阿媽，佢咪律師嚟嘅，仲專門幫啲 client 申請假釋嘅。你叫佢幫我爹哋啊？不過佢近排比較忙，有幾單 case 要跟，我驚佢幫唔到咋。唔緊要，你揾咗佢先算啦。咁我試下。咁你記得聽揾佢喎。不過我聽佢講過咧，之前有啲 client 咧都判20幾30年，甚至終身監禁先有得假釋嘅咋。但係老爺佢就係判3年，扣埋啲假，可能好快出到嚟。我驚佢幫唔到啊！你未試過點知啫？總之爹哋嘅刑期少一日就係減咗1日㗎啦。我只係將爹哋快啲翻出嚟啫。好啊，我聽日試下打俾佢啊。咁你聽日揾到佢咧，第一時間俾電話我咯。你啊，早啲瞓啊！近排就係掛住搞智能家居嗰啲嘢，心捱病咗啊！陣病咗，我照顧唔到你㗎。我知㗎啦，不過我想繼續睇翻啲資料先。你早啲瞓啦。